我想講 J 哥喺度啊，我頭先 J 哥嗌 J 哥老師，嗌 J 哥老師。因為遇見咗兩位 Jason， 今日送咗頂嗰個綠鳩帽俾我係咪？一個係 CEO 級別，一個係巨星級別。我差少少就自己解決，冷靜一下，所以我就話俾自己聽要 be 綠鳩 master。然後我就趁呢個機會送咗頂俾佢哋。下一條片會再 post。呢個係咩啊 ？No fat no job。係我嘅 day one 啊！而家爭啲唔翻嚟開工嘅呢條友。呢個願望其實我都係隨便諗下咋，因為我覺得佢都係冇可能發生。又碌又舐啊！就係可以同時同到兩位 Jason， 佢哋同時喺同一個空間，我同到佢哋講 be 綠鳩 master。Thank you。呢個係 be 綠鳩 master，be 綠鳩 master， 做自己碌嘅主人，做自己嘅主人。呢個就係啟發我戒 J 嘅老細。喺我俾到冇佢哋嗰一刻，也許係佢哋嘅 day one。嚟添仆街，爭啲唔翻嚟開工嘅呢條友。係我嘅 day one 啊！而家 Oh my god！亦都唔知道會有幾多個 day one。我嘅 day one，thank you， 感謝J 哥。J 哥，係啊 J。thank you。